喂，好啦，咁啊快快地拍埋呢一個，呢個就係咩呢？器官移植、器官捐贈有啲機，我覺得呢個，因為課程文件呢都係用呢個做例子嘅，咁啊以防萬一，快快地拍埋先啦。好啦，咁呢一個呢，先有機會會問你咩呢？有機會問你就係話有咩因素係導致個器官捐贈數量香港較為差啲嘅呢？咁樣較為少啲嘅呢？第一個因素就係傳統觀念因素啦。因為我哋有個叫傳統嘅死後流傳師嘅觀念根深蒂固，呢個一講就明㗎啦，唔使嘥時間。咁另外啦，就係話我哋呢都係個孝道方面啊，係要尊重長輩嘅意思㗎嘛。咁但係尊重長輩嘅情況之後呢，佢係有死後流傳師嘅觀念喎，所以啊，費事違反長輩觀念啦。即係就算係例如啦，我不幸過身啦，係咪先？我過身，我老婆明知我想捐晒成身出去嘅，乜都捐㗎啦。OK， 揸都冇得剩㗎啦。咁但係我阿媽可能係反對嘅，因為死後流傳師。咁我老婆因為要孝順啊嘛，有孝順呢個觀念嘅時候，咁就要尊重我阿媽嘅觀念咯，得唔得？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唔使違反長輩觀念呢一 part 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政府政策個因素，因為而家香港法例好騎呢嘅，就係話就算我堅挺哥咁呢，就係話寫明係捐器官都好呢。咁但係如果家屬拒絕呢，醫院都冇權咁做嘅喎，即係話呢，家屬。就係家屬咧，係絕對權力去決定條屍體點處理嘅。就算死者生前寫晒咩捐贈卡啊、器官名冊都唔可以嘅。呢個就係政策因素。第三咧就係醫療風險嘅因素，就係咩意思啊？我哋除咗屍嘅器官之外，仲有叫活體捐贈啊嘛。例如捐腎啦、捐肝啦，係嘛？捐骨髓啦，係咪先？骨髓唔係器官啊，唔好用骨髓 ，sorry， 用翻腎、用翻肝啦。咁呢啲嘅活體捐贈咧，因為有個風險嘅手術。細菌感染啦、肺炎啦呢啲啦，咁所以啲人咧都係會比較上咧係唔係咁想捐嘅。咁呢個醫療風險因素啦。第四啦就係教育宣傳嗰個推廣嘅因素。咁特別係中年以上人士個器官認知不足啦，係嘛？咁中小學會好少少嘅，咁都有呢一個嘅中文教育會教一教你器官捐贈嘅。不過唔係話有課程專係講咯，咁我哋通識科會加咯。咁中小學唔知有冇其他啦。咁呢個就係唔係太強嘅因素啦。好啦。可能會問你就係應否推行好似其他國家咁樣咧，就叫做 opt out， 選擇退出器官捐贈計劃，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出世就已經 assume 你假設你係要會捐㗎啦，除非你寫封信話我唔想捐，你唔講嘅就當你要捐，就係咁啦。OK， 咁呢個就係叫做選擇退出制度。咁香港調翻轉㗎，香港係要你登記咗先可以捐嘅。OK， 好啦，咁大程度支持啦。咁啊，講支持算啦，因為好難話反對嘅。咁啊，等下你睇下知點解嘅啦。嗱，增加器官供應救助生命，個器官供應係一定增加嘅，一定增加嘅。因為你連家屬嗰個決定權都冇埋啊嘛，就只要個死者生前係冇話唔捐就一定要捐啊嘛，一定要捐，我哋有記。所以個供應量一定增加嘅，咁啊救助生命嗰個會好咗啦。第二啦，現有嘅政策成效不彰，點解不彰啊？頭先講過啦，家屬話事嗰個 point。家屬決定嗰個 point 成效不彰啦。第三就係跨境器官移植風險係會少咗嘅，因為你少咗嗰啲嘅，例如我個肝啊、腎啊有事，咁香港冇得捐，咁我會去邊度玩啊？去大陸啦，去印度啦，去一啲弱國去揾活體移植啦，係咪？甚至有啲可以買賣噶嘛，當然黑市啦嚇。咁你嗰個嘅跨境嘅手術風險就會好高嘅。咁但係而家你香港多器官咪少咗人咁做，咪風險咪少咗咯。而入嚟嗰啲風土病咪少咗咯。好啦，政策通過嘅過程咧就會增加器官移植嘅認知。呢個咩 point 咧？呢個就係話你喺個立法過程當中會有 argument 噶嘛，會有正反論述噶嘛。咁樣嘅話，個器官捐贈嗰個嘅意識就會提高噶啦。OK， 咁第三啦，就話有人認為啦，駁論啦，會違反市民意志喎、人權喎。嗱，一定會講呢個 point 嘅啦，對家 point。但係一句 KO 佢啦，可以話喂，呢個係選擇退出制度，即係咩啊？即係仲有選擇啦，係咪？有選擇係咪冇人權啊？有選擇就唔係冇人權啦，尊重你嘅意願啦，係咪 ？OK， 咁所以仍有選擇權，而非強制要你捐嘅。所以呢個就可以駁翻人權自由嗰個 point。另外啦，有人認為啦，喂，突然間咁多器官嚟，啲器官會，喂 ，sorry 啊，有電話嚟，轉頭先聽。OK， 好，翻嚟啦，就話嗰個醫療人手不足喎，一句到尾增加翻醫療人手咪得咯，我哋咁多錢係咪？放寬翻醫療人手入嚟咪得咯 ，OK， 就係咁簡單。好啦，希望幫到你先。聽電話先啦。Good show 啊，禮拜一，拜拜。